家好係七仔嘛，今日帶七仔黑武士出嚟，但係啱啱咧發現唔見咗佢把激光劍咯，激死我啦！又要淘寶再整個，係咁好太陽帶佢出嚟巡遊，好多人啊 Airside， 兩隻都冇反應喎，又唔打交嘅喎，呆咗。Hi，Hello， 冇反應冇交流。養鸚鵡嘅樂趣就可以帶隻鸚鵡同其他鸚鵡交流，可以睇到佢哋發生乜嘢有趣嘅互動，會有啲乜嘢化學反應。驚你喎七仔，係走啊！喂 B 你做乜嘢啊？叫你用力啊，上快啦！你都要倒吊啊？搞咩啊？你熱唔熱啊？着住件衫其實好似蝙蝠。同時佢又會做出你意想不到嘅行為，可以俾到歡樂俾大家。人哋叫你企千秋你就玩。咩啊你？你想做咩啊？咩啊？千秋，你咁叻嘅？哎呀！B 你唔收佢，打鬥雞啊！我攞多隻過嚟。你 send 多隻咩過嚟？多個。攞埋，攞多隻，攞多隻。走佬或者打鬥雞，好多隻啊！呢度今日。哇！做咩啊？做乜嘢？超怪，冇得喐啦佢，搞笑。肉隨砧板上啊佢，搞笑。我唔使喺屋企好多。呢入邊。風箏，你試下打風箏。又可以欣賞到人哋嘅創作，超靚啊！小心啲啊你！哎呦，佢講唔講嘢啊？幾大啊佢？啊係咩？我見人哋嗰啲呢個品種都識講嘢喎。你有你企靠佢。係啦，冇交流，唔打交已經好好啊。個個都有啱喎。哇，係咪一對啊？哋？係 ，hello， 係咁嗌。西葵，佢塊面勁黃咯。哇！做乜嘢啊？好 high 喎佢。佢哋收咗太陽4點。超 high， 白勁 high 咯，係咁跳舞。小太陽，玫瑰，一輪。都唔俾摸，係我哋養佢咁耐唔俾摸。佢咪好黐人嘅咩？佢係黐啊，黐我個仔。係咯。大金。佢連條尾啲色都唔同。好靚啊！好黐到。超好笑咯，兩隻喺度啤住我。做乜嘢啊？兩個。煙銀喺度。我媽自己個住啦，間唔中翻嚟睇佢。我買咗兩粒 bird，生咗20幾日出嚟。啊！冇錯。送晒俾人啊？唔係，擺晒，我整咗個大籠。講嘅現況喎。通常呢一對嘅咧都係黐埋一齊，走佬啦佢。走佬啊！係喎，飛咗過嚟啦，又成日飛去嗰度。哇，好聚手啊，七仔！得啦，搶啊，想搶啊！又唔想搶。想搶啊！就要揾貓。玩手好笑。係想食。喂！你唔好過嚟啊！哎呀，揾隻腳撐開佢啊，七仔。爭嘢食。我哋知啊。支持企好，支持企好啊！企好先，支持企好先。係啦，OK。
冇晒冇晒，你點會食少少啊？一定會再食㗎，你發覺？哎呀！邊個想食？哎呦，搶啊！唔俾佢食啊，七仔唔俾佢食啊！啊唔係喎，讓俾佢食喎。哇！呢個又嚟啦！話佢爭喎係，七仔話唔好行。你嘅即係我嘅，我嘅即係我啦。係咯，係，好熟啊！佢啲説話。笑死！揾隻腳撐到佢，唔好過嚟啊！你睇下嗰兩隻搶到。戰鬥緊。係咯。你明白我屋企平時有幾咁瘋狂啊？但係邊個會打？七仔成日見到啲女都冇興趣，唔知點解嘅。跟住得閒又可以同佢互動，又可以訓練佢哋玩好多玩具。出嚟行緊係要識揸兜啦，如果唔係邊度有嘢食啊？睇到啲咩啊你？係啊。快啲啊！去攞啊！去攞咗先啦。望到啲咩啊你？唔知望到啲咩啊 ？B 冇事啦。咩啊？哎呀！啊！衰，死衰，唔係推過嚟啊！你出到嚟全部都推過嚟嘅，喂唔係推啊，踩啊，go，嚟上去踩。B。哎呀！ B 你唔識踩啊？出到嚟唔識踩啊？用腳㗎，唔係推啊！呢個 B 用腳腳啊！用腳腳。有啲唔係啊！你踩啲上去踩，過嚟，有啲過嚟。哎呦，咁先叻叻㗎嘛！繼續踩我啦！衰仔，叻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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仔嘛！學齊18般武藝，學識就係有成功感啦。咩？嗰度有條繩。哇，得喎！喂！叻仔嘛！哦，一隻高咁多，一隻矮咁多嘅原來。冇事啊，唔驚啊！有人幫你出氣喎。冇喎，冇打喎。定晒啦，唔夠打嚟。係咯，擺咗擺住咧。五隻。你4個月一樣咁大，一樣咁大，咪你大啲。差唔多咋。 B B。哦。睇下你幾細隻，睇你幾細隻。 B 啊呢個。係啦，都係幾細隻。跟住啊，係咩事啊？ B 冇理由喎。識嚼啊你！打，想同佢打啊！好似有隻卡皮巴拉喺入面啊！卡皮巴拉仔仲嘈啊！佢要唱歌去吸引異性啊嘛！唔係喎，佢肯俾我摸喎，好爽喎你個人！ 2個禮拜到食。因為呢啲好歲幾都咁細嘅，又可以俾佢哋同熱心嘅小朋友互動，快樂無窮。佢三文魚，但係真係去嗰度帶唔出街。係火影，影相喂，你未見過佢咩？哇！火影忍者啊！我做咩一齊咬痕啊？嗨！係啊，佢想咬佢，佢想咬佢，係喎，為咗食你好肉緊喎，好啦，好啦，既然你咁賣力就俾你啦，超賣力喎！好惡嗰隻，誒，餓乜鬼啊？呢隻我啊，我唔係你啊，你啊
冇事啊，大家打下咯，打下就冇事啊。嚟睇下，七仔你做乜噬人啊？係你噬人啊，七仔。蕉，食黃蕉。呢個好搞笑，呢個係咁彈。今日係勁好太陽，好而家落去天曬天，揾另外一班鸚鵡。B B 喺度放屁，哇！今日小白有條尾啊，蝴蝶咁喎。啲小朋友都好中意七仔啊！我覺得七仔對住啲小朋友呢都好友善噶，不過只係對住我唔友善咯。受傷的永遠都是主人。勁 Q， 小朋友。哇！你特登伸大俾我影下嚇。哇！翻嚟先見到七仔，原來見到隻藍黃金龜喺上面飛，好有反應啊！隔離嘅波波係好淡定，冇反應咯。喺呢度有人幫我咬下。佢仲嚟我幾個粒嘢，又嚟我。咦，好得意啊你！幫你殺出一條新血路，鸚鵡都做到啊！生招牌。又可以幫佢扮靚靚，今日就係鬼火咁靚咯！佢呢個絲仲襯佢個毛啊！大家係咪見到 AirSide 咁多隻友一齊交流好開心呢？但係對於大西北嘅人士嚟講，好似好遠咁啊 AirSide，所以我今次喺 Facebook 整咗個大西北鸚鵡樂趣群，希望揾到大西北養鸚鵡嘅人士可以一齊出去交流，一齊玩。同時歡迎大家入群傾下鸚鵡事，大家入群之後可以簡單介紹下自己養咗啲咩鸚鵡㗎。就算唔係大西北嘅人士都可以加入㗎。我要散播多啲七仔病毒，荼毒更多人，俾更多快樂俾大家。